做 Marco 仔啦。咁就係呢次個馬桶糖啦，我係飲試呢個日本嘅。大家估下，知唔知咩飲品咧？係黃色嘅，有2種嘅，有3種。準備開估啦！答案就係檸檬茶。喺呢邊先，跟住菊花茶，仲有茶字典。做檸檬茶，放料啦，檸檬茶呢個就係馬桶。咁我哋首先呢個就係裝水嗰個蓋啦，儲水槽啦呢啲。跟住裝個檸檬茶，要輕力咁斜可能大家睇唔清楚啦，跟住我哋會試飲俾大家睇下。睇落好似有啲核突，其實你幻想唔好幻想尿，幻想檸檬茶得。數3、2、1我就飲啦，攞3、2、1開始。哦，撈出嚟，好飲啊！好咁咧。好好飲啊！簡直係飲料嘅天堂。今日條片拍到呢度，如果咧你哋咧鍾意呢條片，就俾個 comment 我，記得俾下。如果唔鍾意，盡量唔好俾個呢個我啦，就好俾呢個我，要俾個 like 我或者訂閱我。我下次會拍越嚟越拍多片嘅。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！記得下次睇我條片啊！